好咁啊，嚟到今日星期四啊嘛，今日我身邊咧咁啊都有即係兩位嘅猛男啊，咁啊分別就係即係喺我右手邊啊鬥牛撇啦，我覺得鬥牛撇呢個名就掂啲，掂啲係好過就咁阿撇啊，鬥牛緊會好啲啊，夠牛緊啊，撇嗰啲係嘛？型啲啊，係啊 ，hello， 喂大家好啊，大家好6點鐘，咁啊我左邊就係阿西西啊，咁啊隻左右門神，喂咁啊我哋都事不宜遲啦，都唔即係咁啊當然我哋要有啲即係話題會講下啦嚇。喂，馮總，喂，其實你可唔可以透露下咧？好咁啊，終於翻嚟第6節啦。咁啊，頭先好多謝阿馮總啦。咁啊，另外頭先即係本身一直都想叫阿西西啊，咁啊阿豆羅撇幫我即係講下呢支醋。咁呢支醋就有一個網友咁啊，即係佢之前同我講啦。咁啊，話飲咗呢支紅芋醋之後咧，咁啊佢內在脂肪，咁啊好似話即係飲咗3支，咁飲咗佢3個月。咁啊，又喺即係3個月之內啊，咁啊佢內在脂肪其實本身都唔係好高，咁啊男人嚟嘅，咁啊佔即係24%，咁啊加上咧又做少少運動咯，又唔算好密嘅，咁啊就3個月啦，由24%跌到17%啊，咁啊嗰個即係成效都幾好，咁啊就叫咁啊，不如咁啊就即係推廣下啦嚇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啦，咁呢節當然就係即係康正啦，咁啊即係日本遊啦，網友卡文都話呢支嘢佢有益流 ，OK， 咁啊大家可以啊，咁啊就即係試下，咁我都俾咗一支啊，咁啊啲老友記佢試下，咁我都俾咗一支啊，咁啊啲老友記佢試下，